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咁啊，話說早排咧，我就上咗呢一個叱咤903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啦。咁每次我上去咧，就代節目咧，我都會帶啲食物上去。咁啊，有一次咧，我就帶咗呢一個蓮藕織物嘅，咁啊，俾阿張部長吔啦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哇，好中意食喎。咁啊，之後咧，亦都有唔同嘅人咧，再問我，喂，點整㗎？可唔可以教我整啊？俾個食譜我得唔得 ？OK。咁我今日咧就教大家咧整呢一個蓮藕織物啦。咁啊，其實係好容易整嘅啫，步驟唔係太多，需要少少時間咁樣啦嚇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開始之前咧，我哋不如講少少關於織物啦嚇。織物咧其實係日本字嚟嘅，中文字咧係冇呢個字嘅。其實如果中文字咧，即係其實我哋嘅泡菜啊，或者係葉菜啊咁樣嘅。咁日本人咧對於織物呢一個食物咧，其實又係每一個屋企咧都有自己版本嘅織物嘅。因為咧每個人嘅媽媽或者爸爸啦嚇做嘅手法咧都唔同嘅喎，有啲鹹啲，有啲酸啲，有啲中意甜啲，有啲中意用呢一個菜咁樣，好多唔同嘅方法。咁啊，所以咧日本人咧對於個織物咧，其實佢哋會譬如話我媽媽做嘅，咁佢就會即係好有親切感啦。咁啊，所以咧織物其實呢一個係好 personal 嘅一樣嘢嚟嘅。於是乎今日咧，我呢一個蓮藕織物咧用嘅材料咧都係我自己嘅版本，我自己屋企中意吔嘅一個味道嚟嘅。OK， 咁啊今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好啦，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見唔見到呢一包嘢啦？呢一包嘢咧，其實咧就係一個 dashi 日本高湯嘅一個高湯包，咁咧只要用嚟浸水咧就得㗎啦。因為咧我呢個版本嘅織物咧，我就會用咗呢一個 dashi 去做嘅。嗱，我咧之前咧喺呢一個做親子丼嗰陣時咧，都教過大家咧點樣去做一個由零開始嘅日式高湯㗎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嫌麻煩嘅話咧，好似咁樣啦，就買一包嗰啲咁樣嘅 dashi 嘅粉咧，就去自己浸水煲出嚟就得啦。咁如果想知道點樣做嘅話咧，記住睇翻呢一個我親子丼嗰個 video 咧，就可以知道點樣做咯噃。仲有呢一個咧，我都講過一次啦，就係茅乃舍啊。咁啊，就喺銅鑼灣都有得賣噶啦嚇。OK， 嚟咯噃。咁首先啦，我哋咧就揾咗煲水啦，擺個湯包落去。記住咧，唔係滾水落啊，凍水落。然後咧就煲滾佢，滾咗之後咧就較細火，慢慢咧熬佢大概45分鐘到啦嚇，然後就 OK 㗎啦。嗱，做我呢一個蓮藕織物咧，其實最主要咧都有兩種嘅底味喺度㗎。咁我頭先咧就做咗呢一個 dashi 啦，咁啊就有種鮮味喺度啦。咁另外一個咧重要嘅味道係乜嘢咧？就係嗰個甜酸味咯。我哋嘅甜酸味係點嚟咧？白砂糖同埋白醋㗎。咁當然我哋就會加其他嘅材料啦嚇。嗱，咁你見到啦，我哋有白砂糖啦、白醋啦，同埋有水嘅。咁你記住咧，我哋咧做呢一個甜酸汁嗰陣時咧，好簡單嘅啫。基本上咧，我哋係做一個 simple syrup 再加醋嘅。咁個 simple syrup 係點樣咧？就係話一份嘅糖咧配一份嘅水㗎。咁我哋今次咧都係咁樣嘅 formula 嘅。咁白醋又係幾多咧？就係糖嘅一半啦。咁你記住就得㗎咯喎，一份糖一份水，半份白醋 ，OK 就係咁樣啦。擺咗個砂糖落去先，水、白醋，跟住咧攪一攪佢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就有其他嘅材料啦，包括有呢一個肉桂條啦、八角啦、蒜頭啦、月桂葉啦，同埋呢一個丁香嘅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哇，我可唔可以咧用呢一個肉桂粉做啊？嗱，你要記住，肉桂粉咧係粉狀啦，咁倒落啲液體嗰度咧，會點咧？散開晒噶啦嘛 ，my dear，OK， 咁咧佢就會變晒啲啡色噶啦，就唔好睇噶啦 ，OK。記住我哋咧做呢一個織物咧，一定要用一啲硬嘅，即係好似啲咁嘅肉桂條，千祈唔好用呢一個粉嚇。好啦，嗱，我哋都要處理少少嘅噃。首先咧，我哋處理咗呢一個蒜頭先。蒜頭咧，你會見到咧中間開咗咧，佢有一個心喺度噶。嗰個心咧，我哋就唔要嘅。咁點解唔要咧？因為咧個心咧係會俾到人有胃氣嘅，所以我哋就唔要啦。整咗個心出嚟 ，OK。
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用呢一個八角咯喎。八角咧個味道咧實在太重啦，我覺得。於是乎，我哋咧只係會用咧佢1/8嘅啫，即係一鉗咁樣。哇，係咁硬啊！咁樣搣出嚟，咁多嘅啫。OK， 呢一個可以留翻，遲啲再用啦。好啦，咁啊至於咧肉桂條咧，嗱好特別啦，肉桂條咧個味道咧。就冇八角咁重，但係如果你太多嘅話咧，都唔係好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都係唔會用太多，我哋用少少嘅啫。OK， 呢一個咧，你都係擺翻喺一個密實袋咧，都可以保存翻嗰個味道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啲香料咧放晒落去嗰個糖水嗰度啦，然後開火。好啦，咁啊等佢滾咗之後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你就可以熄火，然後冚蓋㗎咯噃。等佢咧就係喺入邊咧就焗咗啲味道出嚟，焗幾耐咧？焗15至20分鐘咧都係夠噶啦。因為咧我哋唔係太想咧嗰啲味道太重啊喺呢一個織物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會見到我咧一開頭咧都係少少肉桂條啊，一粒丁香啊，1/8塊嘅八角啊咁樣，係啲咁多嘅啫。因為咧我想有嗰種食得到，但係又好似食唔到。嗰種嘅感覺咧，咁啊真係有少少，哇係好味喎，咩嚟㗎？咦死啦，食唔到添！即係呢啲咧，好賤啊個人真係。But anyway， 即係我唔想太重太長咯個味，咁啊用啲咁多啦嚇。我哋等緊呢一個 dashi 煮緊嘅時候，甜酸汁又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處理呢一個蓮藕咯噃。咁做呢一個織物咧，我哋就會揀一啲咧長身啲嘅蓮藕，因為咧長身啲嘅蓮藕咧就會爽啲嘅。OK， 好，我哋批咗個皮先。好啦，咁啊批好咗個皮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揾一個咧刨咧去刨片啦。咁啊當然你可以咧用刀去切嘅，咁啊但係咧我哋都係貪下方便啦，咁啊又可以平均啲咧，就用個刨切咧就會好啲咯。同埋假如你覺得呢嚿嘢咁樣太大喺度刨咧唔方便，將佢咧切開一半，切開一半咁樣去刨咪易啲咯。好啦。切咗一下，望一望，究竟呢一個咧係咪我哋要嘅厚度咧？都啱啦，因為咧我哋就唔想咧太過薄㗎。如果你太薄嘅話咧，佢一陣煮咧就會容易啲爛啦，同埋咧你咬落去咧又好似冇乜嘢咬咁樣，所以咧呢一個咧大概2mm 度啦，2mm 嘅厚度咧就係 perfect 㗎啦。好，繼續。嗱，去到呢啲最後嘅位咧，因為咧。蓮藕咧，佢有少少絕啊！咁如果你用刨嘅話咧，呢啲最後嘅位咧，我就覺得你好停啦，因為咧你會好容易咧真係刨到隻手，咁就唔好啦嚇。OK， 最後呢啲揾刀切啦。OK， 咁你唔要啦呢個。係啦，爭少少噶啦，都係呢啲啦。OK， 有啲嘥咗噶啦，冇辦法。好，繼續。完事咯喎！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再揾啲白醋咧淋一淋上去啦，然後加水，水游水得噶啦。咁樣咧浸住啲蓮藕。咁點解我哋要咁樣做咧？有2個原因啦。一來咧，嗰個蓮藕咧，如果你唔用水同埋醋浸住嘅話咧，我哋咧佢就會變黑噶啦。咁啊，浸咗呢一個醋之後咧，亦都咧可以令到啲蓮藕嗰種有少少好青味咧走咗啲嘅，咁一陣咧我哋攞去烚嗰陣時咧就會更加好味啦。OK， 好咯喎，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等嗰個 dashi 煮好啦，咁啊等嗰個甜酸汁煮好啦，咁啊然後咧嗰2個汁都搞掂啦，我哋就要等佢攤凍，我哋先至咧可以撈埋去做呢一個織物噶噃。OK。當呢一個 dashi 同埋甜酸汁咧就嚟攤凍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呢一個蓮藕咯噃。好，煲咗一個滾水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咧你要加少少鹽落去喎。嗱，小心啲啊，加嗰陣時。係咯，咪就係好似我咁啦。嗱，呢一個係一個反面教材嚟㗎啦，最好咧就係喺呢一個煲水之前咧落定啲鹽啦。其實咧，我係唔記得咗落鹽，所以而家先落嘅啫，係 OK。唔好學我嚇，最好咧就係煲之前咧落咗啲鹽佢嚇。好啦，校翻個大火，抹翻乾呢度，真係激死。
好啦，咁水滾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啲蓮藕落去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蓮藕咧煮到佢水滾啦，然後咧水滾之後咧再煮多大概3分鐘度咧，然後熄火就可以攞咗啲蓮藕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個蓮藕咧已經滾多咗3分鐘咯，我哋熄火啦。然後咧嗱，我哋就準備咗呢一個冰水噶，咁記住呢一個冰水咧係凍滾水嚟噶，唔係水喉水啊吓！記住，OK。好嗱，咁我哋咧預備咗個冰水啦，然後咧我哋就會將嗰啲蓮藕咧放落個冰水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所有嘅食物咧，當你離開咗個熱力之後咧，佢係仍然會喺入面咧再繼續煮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要將呢一個蓮藕咧停止咗佢嗰個煮食嘅過程啦。有乜好咧？咁啊就係等佢咧就爽脆啲啦嚇。好啦，咁啊等嗰個蓮藕咧喺嗰個凍水度咧攤一陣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啦同埋嗰個甜酸汁同埋 dashi 咧撈埋一齊去浸噶啦噃。好啦，個甜酸汁同埋個 dashi 咧經已係攤凍晒噶啦，我哋可以將佢兩個撈埋一齊啦噃。嗱，咁你咧預備一個兜啦，同埋一個筲箕，咁然後咧 dashi 倒到去先，因為咧我哋想隔一隔佢啦。跟住我哋就係頭先嗰個甜酸汁啦，咁你見到咧有好多渣喺度，所以咧我哋一定要用個筲箕嘅。然後咧撈一撈佢，跟住咧就預備一個咧用嚟裝呢一個蓮藕織物嘅盒咯噃，或者樽都好啦嚇。咁啊最好咧，我建議大家咧就係用玻璃樽嘅，膠咧我唔知道佢嗰個酸汁會唔會同佢有啲 reaction 啦嚇。最好咧就係用玻璃嘅 ，OK。好啦，個汁喺度啦。蓮藕咧，我已經係倒咗啲水啦，再有一個玻璃盒喺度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將個蓮藕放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將呢一個 dashi 咧倒落去啦，小心啲倒啦。咁咧如果佢係啲嘢浮咗面嘅話咧，佢盡量浸晒佢落去啦。跟住冚好個盒佢，搞掂噶啦。跟住你就將呢一個蓮藕織物啦嚇，放喺雪櫃度24小時啊，起碼要24小時先至好攞出嚟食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嘅版本嘅蓮藕織物啦。有興趣嘅咧可以跟嚟做㗎，因為咧阿張部長咧都話好快就食晒㗎啦。OK， 多謝你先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Bye。